第8章你這種女人配不上昂北。孫晴一直望住吳北，佢生得都幾靚，樣貌可以打到8分。當初為咗追佢，吳北真係落咗唔少心機。吳北望住孫晴，呢個佢打算出獄之後一定要好好補償嘅女人，個心百感交集。孫晴塊面好黑，佢話：吳北，我嚟車站見你，係想喺畢業之前講清楚。你同我已經唔夾，分手啦。吳北輕輕嘆氣：你太冇耐性啦，你只要等多幾日就會明㗎。我唔需要明。孫晴冷冷咁話：我哋已經分手，你以後唔好再揾我。吳北自嘲咁笑咗笑，對方當佢好似垃圾咁掉，佢又何必講咁多？佢微微轉身，平靜咁望住趙其亮，呢個曾經同佢稱兄道弟嘅人。趙其亮唔敢同佢對望，個頭耷到低一低。孫晴大力推咗佢一嘢，嬲爆爆咁話：趙其亮，你驚咩啊？你而家點都勁過佢啦！趙其亮好似俾人打咗支強心針，佢抬起頭，大聲講：孫晴而家係我女朋友。吳北，你唔好怪我，愛情嚟得太突然。我盧俊飛喺旁邊截住佢，冷笑：趙其亮，你要唔要面㗎？仲講愛情？當初你屋企環境唔好，交完學費連食飯錢都冇，係咪吳北借飯卡俾你任碌？你出邊打工頂唔順，係咪吳北3番4次幫你頂更？仲有你嗰次病咗入院，係咪吳北借錢俾你交按金，喺醫院照顧你成半個月？你呢？除咗叫佢長腳，你做過啲咩對得住佢嘅事？趙其亮口喐喐，但係一個字都講唔出，塊面一陣紅一陣白。孫冷冷咁話：盧俊飛，關你咩事啊？盧俊飛哼咗一聲，梗係關我事，我睇唔過眼啲小人。孫晴激到塊面通紅，轉頭同吳北講：吳北，我唔想講咁多。呢2年你坐監，班姊妹喺背後指指點點，屋企人又話我真係頂唔順啲壓力。同你分手係遲早嘅事，我冇可能接受一個坐過監嘅人。唔使講啦。吳北截住佢：你種女人的確襯唔起我吳北。孫晴好似俾人揸住條頸嘅雞，即刻尖叫：你講咩話？我襯唔起你？盧俊飛連忙點頭，講得好。吳北完全唔睬佢，佢向趙其亮招手，後者好唔情願咁慢慢行過嚟，尷尷尬尬咁話：吳北，佢一巴掌刮落趙其亮塊面，打得佢原地轉咗個圈，撻咗落地。孫晴大驚：吳北，你夠膽打人？趙其亮亦彈起身，怒視吳北，指住佢大叫：吳北，係你自己冇本事，睇唔住個女朋友，我有咩錯？佢唔跟我，都會跟第2個。吳北淡淡咁話：趙其亮，你唔使解釋，呢一巴掌係你欠我嘅，由今日起，我同你互不相欠。望住吳北決絕嘅表情，趙其亮開口想講嘢，但聽到孫晴冷冷咁話：吳北，收埋你嗰款高高在上嘅樣啦。我話你知，其亮屋企拆遷，分咗5層樓，佢點都勁過你。拜託你醒下啦。好似你種被大學踢走兼坐過監嘅人，你覺得仲會有第2個女人肯同你一齊咩？我只係做咗正常女人都會做嘅選擇。孫晴冷笑，大聲咁嘲諷呢位前男友：係你襯唔起我，所以我先離開你。吳北已經懶得同呢個女人講多句，轉身想走，突然聽到把熟口熟面嘅聲：老公，你做咩喺度啊？吳北呆咗呆，轉身就見到換咗套紅色絲絨旗袍嘅靚女行過嚟，三腳瘦咗對白玫瑰，佢皮膚白又靚女，身材勁爆，姿態優雅，唔係唐子怡係邊個？佢大方咁咬住吳北手臂，個身拉埋佢度，跟住望咗眼呆咗嘅孫晴，翹起個嘴話：老公，呢個就係你前女友，生得咁醜樣，難怪你唔要佢啦。孫晴激到想吐血，但係偏偏駁唔到嘴，因為企喺唐子怡面前嘅佢，真係好似山雞對鳳凰，爭成幾條街。趙其亮睇到眼定定，佢出娘胎都係第一次喺現實見到唐子怡呢種級數嘅靚女。你睇咩啊？孫晴激到踢咗佢一腳。你點解會嚟嘅？吳北好意外，心諗你唔係有急事走咗咩？唐子怡微微笑，頭先喺車度同伯母通電話，佢話你都嚟咗雲京，同我搭同一班車，所以我一落車就周圍揾你。見到靚女，盧俊飛眼前一亮，笑住話：啱啱好，我揸車嚟，我哋一齊走啦。好啊，唔該晒你。唐子怡自來熟，笑住講。3個人直接行去停車場，
留低趙其亮同孫晴兩個面面相覷。停車場裏面有架殘舊國產車閃咗閃，係盧俊飛架車。吳北同唐子怡坐咗去後排，佢停咗停，突然話：子怡，頭先唔該晒你。佢知唐子怡頭先係幫佢出氣。唐子怡嘻嘻笑：你係話我生得靚，所以同你爭反啖氣，係咪啊？吳北反咗反白眼，心諗可唔可以謙虛少少啊？佢轉頭問：阿媽話你有急事，究竟咩事？唐子怡嘆氣：好麻煩嘅事，遲啲先同你講啦。吳北望住佢：不如講嚟聽下，或者我幫到你呢？唐子怡睇落愁眉苦臉，老豆俾人搵笨，有人氹佢買咗幾件賭石，結果蝕咗幾億。爺爺好嬲，打算停佢家用，鏟走佢集團所有職位。佢冇辦法，唯有搵我求救。吳北嚇一跳：蝕幾億？咁即係話唐子怡老豆好有錢，咁佢係富二代？見到佢驚訝嘅表情，唐子怡苦笑：我本來想走開一排，而家唔返去都唔得。大婆嗰邊好打壓我老豆，實會借題發揮，踩到佢永不超生。講到呢度，佢用手捽額，似乎對佢老豆好頭痛。吳北安慰佢：唔使太擔心。唐子怡嘆氣：點會唔擔心？大婆實會用呢件事要挾，逼我嫁俾嗰個人。吳北心諗自己有為道之眼，幫佢睇賭石應該冇問題啩。佢即刻問：你老豆買咗咩賭石？翡翠。唐子怡話：佢做嘢一向唔經大腦，今次卜咗10億，同邊南翡翠王揀咗7件大石，點知頭4件全部蝕到入獄，血本無歸。吳北沉默咗一陣，話：我對翡翠有少少研究，你帶埋我哋再去邊南走轉。唐子怡呆咗呆，認真咁望住吳北：你講真㗎？